書畫有啲唔識啦，周身都冇張脷咁樣，最利就係把嘴咯。生活上邊個最好演技啊？你覺得？咁梗係我自己啦。其實我係同一般港女冇分別。呢首係咩嚟嘅咧？相信考 DSE 同埋 A Level 嘅，你哋都聽過綠袖子啊！我係一個 freelance dancer， 亦都係一個beauty YouTuber 啦。左手就唱歌手就係陳慧嫻嘅《千千闕歌》，右手就係唱梅艷芳嘅《情人之歌》。曾屬於彼此的晚上，隨雲下天山，逝去的光彩不復還。你個 package 係啲乜嘢？正經又得，但係搞下笑亦都得嘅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好中意扮嘢嘅。你出去問下所有人，求其揾一個人問下，究竟佢哋想要啲乜嘢？呢個世界公平咩？呢個世界公平咩？自己係信中健體嘅教練嚟嘅。呢一個咧係一個香港嘅新興運動嚟嘅，叫做柔力球，跟住啲旋轉嘅。我教大媽有一手。我覺得咧自己咧就好幽默嘅。有啲會笑啦，有啲哇你冇咁辣啦咁樣會咁樣講嘅。咁我曾經做過一間已經冧咗嘅電視台啦，就係 ATV 啦。朋友嘅圈子入面，我係擔當金剛同埋小儀嘅角色咯，大家開心咪得咯咁樣。點解係劉華郭富城咧？型咯！我係好中意講嘢，好中意講嘢得嚟，我係sorry，我係有啲變態嘅，即係呢一刻你諗到啲咩咧，就寫喺呢張卡嘅後邊就可以啦。喂，好嘢食得啲垃圾食，哇！原來頭先得啲屎嘅啫，咁冇辦法啦，屋企冇嘢食嘛，啱啱咪屙完尿又屙埋啲屎，咁咪撈翻上嚟食咯，又未錯係咪先？台語識唔識咧？識聽鬧人嗰啲完全識。點樣雞巴嘅，即係。我好中意發嗰啲亂食，佢好足料㗎嚇，有好多嚿芒果㗎，但係佢每一嚿芒果都係唔同。